壯觀啊，好壯觀啊！即係個樣，好實用，好實用。哇！呢啲篤嘢真係夠大呢度。而家咪塞車又咁啊？係啦，應該係啦。有幾幸福而家有兩個冷樓。左右去。左右去，咁啊你個係你貼錢。我見到啊，我唔識你。話咁快嚟到印度行系嘅最後一集啦，新德里嘅交通咧真係不敢恭維，唔同嘅車咧會橫衝直撞，4條線咧可以開咗6架車出嚟嘅，我哋每次見到都覺得好佩服，好佩服。出席完喺新德里嘅婚宴之後咧，我哋就驅車咧前往金三角嘅其餘2個地方，我哋就會去阿格拉同埋齋普爾㗎。阿格拉咧就係以世界遺產泰姬陵而聞名嘅，而齋普爾咧就亦都叫粉紅城市㗎，以琥珀堡等等嘅宮殿城堡最為出名。呢3個地方咧大致形成一個三角形，所以就叫做金三角啦。一般咧都係第一次去印度最經典嘅路線之一，就唔係緬甸、泰國、老撾交界嗰個毒品金三角。我哋今次咧就包咗架車同埋個司機，佢咧就負責接我哋去唔同嘅城市、唔同嘅地方嗰度玩啦。而當地咧就會有地陪，即係導遊咧陪我哋周圍去嘅。由德里去阿格拉咧，大概係要3到4個鐘頭㗎。個人都話：我哋唔會瞓覺㗎，我哋會傾下偈。點知一轉個頭，所有人都瞓着晒咯。中途咧個司機咧都好好咁啦，俾我哋落車唞唞啊，買下嘢食，去下洗手間咁。呢個咧就係佢哋個服務區，我覺得都幾企理下嘅，幾神奇嘅。呢服務區啲 friend 喎，有洗手間，有嘢食嘢飲，都幾好。個廁所都乾淨。終於到咗阿格拉啦！而家遠處見到嗰個好似盒咁嘅建築咧，係佢哋嘅地鐵站嚟嘅。哦、thank you。thank you。呢度咧就係泰姬陵附近啦，就要搭一程擺渡車過去嘅，又係普通車入唔到去啦。總之係嗰啲景點啊，借啲椅嚟收下你錢咁樣咯。個人成為100盧比8蚊港紙。依下我哋會講嗰個印地語啊。Live a month in India, you understand Hindi? Oh yeah, we do 。因為印地語入面咧，走啦走啦就係讀chalo chalo，同廣東話勁似嘅，所以個導遊咧聽到我哋喺度講咧，佢以為我哋識印地語咯。個導遊好負責任，佢要我哋咧集合咗先，跟住再入去泰姬陵嗰度。OK，thank you。唔使啊，唔使，應該唔使俾佢睇，唔使俾佢睇，唔使俾佢。佢唔理嘅，總之你俾貴就唔使理嘅。入泰姬陵咧，印度國民同外國人嘅價錢係唔同㗎，外國人入去會貴好多好多。呢一度咧都要安檢，同埋男女係要分開排隊嘅。OK，哦。Thank you。好冇啊，過程我只可以形容就係混亂加混亂加混亂加混亂咯。人咧係不斷咁湧埋嚟啦，你行慢2步咧都會同其他人走散。介紹翻泰姬陵先，佢係世界著名嘅陵墓，亦都係印度最具代表性嘅地標之一。佢係由蒙兀兒嘅皇帝沙賈汗喺17世紀興建，作為紀念愛妻嘅陵墓。成座建築以白色大理石為主，融合咗波斯、伊斯蘭同埋印度建築嘅風格。喺1983年列入聯合國教科文組織世界文化遺產。而家泰姬陵已經成為咗世界最著名嘅愛情象徵之一。
好啦，而家唔好顧住睇個泰姬陵住，睇下我個樣先。哎呀，真係又肥到死啊！哎呀，救命啊！呢度咧就係泰姬陵嘅門口啦。可能聽我把聲唔係好清楚，因為呢度唔準帶咪入嚟。咁咧呢度啱啱我哋經過安檢閘到嚟啦，然後見到上面係咪有幾個啲圓頂咧？一共有22個嘅前後，就代表用咗22年嘅時間嚟建造啦。麻煩大家高抬貴手，如果以後大家見到我咧肥咗好多、發福得好嚴重嘅，請務必一定要話我聽，嚴正地指出，拜託。因為做主播已經做到個人麻木晒，都唔記得晒留意自己嘅身材。好壯觀啊！好壯觀啊！鏡頭可能影唔出嚟，但係現實真係好靚、好靚、好靚。仲有呢啲係白色、黑色嘅大理石。呢啲係黑色嘅大理石，比利時嚟嘅，而啲白色嘅大理石咧就係印度本地出產嘅，紅色嘅石都係啦。喺紅寶度都有用呢種石嘅，新德里好常見嘅呢種，成個印度都好常見。而家見到啲黑色啊、紅色嘅，唔係畫上去嘅，都係用大理石同寶石整嘅。Single pane. No single pane. Single pane. It's all inlay in the marble. Whatever you see in the entire building, whether it's a black color or any other color, they all are gemstones with the black. 成個泰姬陵建築都係對稱啊！呢個清真寺啦，跟住泰姬陵本身啦，然後呢一邊就係佢哋以前嘅迎賓館啦。傳說啦，沙賈汗原本想喺泰姬陵嘅對岸再起多座黑色嘅陵墓黑泰姬陵俾自己，形成一黑一白嘅對稱格局。不過考古證據咧就唔支持呢一種講法噃。兩座陵墓之間嘅阿木納河啦，就反而成為咗泰姬陵景觀嘅重要一部分。完全一模一樣，兩邊對稱。And each flower what is in the building, it was all earthquake. So history says that whatever he built in the building, it is the 而家泰姬陵出翻嚟就見啱啱入門口嗰度嗰22個圓頂係可以望晒，一覽無遺。你睇我哋一曬到要兩個人共用一張頭巾啊！你遮下個樣先，好實用，好實用。凍又得，熱又得。係啊，喂，呢個真係好喎，呢個。係啊。呢個買翻件翻香港都好，買餸都可以用啊。攞嚟兜住啲菜。兜住米。係啊，兜住啲米喎，係。兜住 BB 都得啊，呢個。兜住得喎，唔買衫。買衫。係啊。跟住。哇！佢攞啲。哇塞！好識攞角度啊！佢哋係咩反應 ？OK 呢個。熱得滯㗎，熱得滯疏咗。佢成日係咁咯。哇！依家呢個陽光咧，呢個日光咧照落嚟咧。真係完全係啱成一條直線咯，好靚嘅構圖喎，好完美嘅構圖。Yes。Some Muslim, Turkish, some Persian. Yes. 呢度係印度嘅廁所，一個景點嘅廁所。係入去要收錢，不過冇講幾錢，你自己隨量俾啦。
Hi. Hello. Hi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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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. Hello. 對面場好似啲大陸嗰啲，係啊，嗰啲咩擺渡車咧，死都要即係硬係咧都要一段仔咯。死都加擺渡車，跟住你就可以借啲然之後你一拍。係啊，即係嗰啲景區嗰啲咧最中意。即係明可以其實揸車揸到門口，係都要截一截你。係但係講好即係遺產咁樣。UNESCO 嗰啲。我呢度，哇，勁10級咯喎呢度。哇！咁大嘅呢度，以為得少少嘅，點行力咁大？呢度咧係法泰克普爾西克里，係北方邦亞格拉縣嘅一個小鎮嚟㗎。見到嘅呢啲啦係16世紀起嘅皇家城堡建築群。呢度曾經係蒙兀兒帝國嘅首都，城內咧有宮殿、庭院同埋清真寺，展現咗嗰個時代獨特嘅建築風格。Yes, I will tell you about this one. So basically, that part is not the one. 呢度下層係俾啲人咧夏天嘅時候嚟住，咁就會涼啲啦。高嗰兩層，最高嗰兩層就係冬天嘅時候嚟住啦，咁就可以因為日光照射就會暖啲啦，咁啊做冬暖夏涼嘅效果。But I will show the palace of Christian wife. 啊哈！ Christian wife belongs. 所以佢自己畫嗰啲畫，係啊，好靚喎。雖然朦朦地，但係仲見到一個頭喺度，睇好清楚。好朦啊，但係睇到咯。Oh yes, yes, yes. That's so big. That's so big. Wow, it's very hard to identify. Fighting elephant. Ah. What's up for you? Fighting elephant. 人哋哇！關時書，哇！我真係咩運嚟啊！我呢個，哇！佢兩隻喺度上面唔知搞乜，跟住，係啊，中咗啊，你都中咗啊！哇！呢啲篤嘢真係夠大呢度。呢兜嘢真係夠大。你我真篤大叫咗聲佢啊！咪話一兜嘢，佢一篤嘢啊！好彩唔係搭落個件衫度，即係白色衫真係慘。啊！多謝，唔該。多謝，真唔貪，自己嚟。我咪大叫咗一下。一兜嘢，唔使，OK，夠，你掹出嚟望。好，得，夠，唔該晒，介紹。And third part is the temple area. The instructions of temple are here. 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好靚嘅建築，但係俾人畫晒嘢啊，所以記得要文明旅行。唉，寫晒啲字母喺上面。
呢個係以前君主嘅泳池，哇！真係好超前啊啲概念。我都想落去遊下，不過啲水好似好污糟，當冇講過啦。佢呢個池嘅中間會有樂師表演啦，跟住個君主就會坐喺呢一度聽佢演奏啦，同表演啦。呢嚿嘢係用嚟掛啲簾嘅。哦，呢個好似咁嘅棋盤咁嘅嘢就係佢哋嘅當時嘅一個娛樂活動啊，好似象棋咁，但係規則唔一樣。嚟到齋普爾啦，呢一度係印度拉賈斯坦邦嘅首府，有粉紅城市之稱。呢一度咧以粉紅色建築、華麗宮殿同古老城堡而聞名㗎，係印度金三角嘅重要一站。著名嘅景點咧包括風之宮、琥珀堡同埋城市宮殿。我可以錄埋落去。我話佢好 hea，人哋就嗰啲都係拼字條，哇好拼啊 ，very 拼。人哋就嗰啲都係拼字條，哇好拼啊 ，very 拼。好 hea 呢個。好 hea。呢一日撞正我哋嘅 Holi， 超級多人出嚟玩同埋慶祝。哇！啲灑紅點樣？ Oh, that's a party. 哇！喂，但係啲人都唔有啲唔玩嘅，有啲喺度圍觀嘅啫喎都。你要玩就主動跳。你玩就要入去跳咯。現在打。嘣嘣嘣嘣嘣！哇哇哇哇！嗨！我媽同你對舞啊，原來。哇塞，年嘅啫。Don't worry, we stop in a local shop. There's no problem. 我驚俾人掟，我就着咗佢成套佢套衫。我啊，你話？唔係我啊嘛？哇！呢一個係齋普爾最著名嘅地標之一，叫做風之宮，建於1799年。最具特色嘅啦係外牆上面密密麻麻嘅窗同埋鏤空嘅窗格。當時皇室嘅女性啦可以透過呢一啲窗睇街上活動，同時咧保持私密㗎。咁多嘅鏤空窗格啦，可以俾風穿過，形成類似天然冷氣咁嘅效果。尤其是適合咧當地炎熱嘅氣候，所以先至有風之宮呢一個名㗎。喺齋普爾最後呢一站咧，就嚟到琥珀堡。佢位於呢一座城市郊外嘅山丘上，係拉賈斯坦邦最具代表性嘅古堡之一。建於16世紀之後咧，歷代不斷擴建，係當地皇室曾經嘅主要居所。喺呢一度咧，又係唔可以揸車直接上山嘅，一定要轉乘佢哋指定嘅交通工具。我哋今次咧就揀咗搭吉普車。呢一座城堡咧係以紅砂岩同埋大理石建成，融合咗印度教同蒙兀兒嘅建築特色，有宏偉嘅宮殿、庭院、鏡廳同精美嘅雕刻。而由於呢一度咧起喺個山坡上面，所以由城堡入面咧可以俯瞰周圍嘅山谷、湖同埋古城。佢會唔會攞咗另一碌嘢？唉，點解係我坐前面啊？我咁大件，夾喺兩個男人中間。佢棍波碌棍就喺我兩條腿中間啊！大佬，我真係好驚佢會揸錯咗其他嘢。印度電影嗰啲唔睇荷里活電影，睇我玻璃嚟講。Hello，感覺如何？做咩？你做乜避我？都避開個鏡頭，影佢先。太肥啦呢位。影呢個中意成晒睇玻璃活嘅女。佢係好肥啊！咁樣上鏡得。我而家呢個位都好肥喎，咁樣。
而家咪塞車，我想問。係啦，應該係啦。我幾幸福，而家有2個猛男。你左右逢源咯。左右逢，佢咪另外750來俾一直。但係你貼錢，佢望緊你。我見到啊，我唔得你。好似有跳水呢Carefully. Sorry. This way. Carefully. 小心。呢度其實係睇咩？就係呢一個佢哋叫琥珀堡啊，係啊 ，Amber 嗰琥珀堡啊，應該係。哇！成隻生蟹啊！明明係俾咗錢搭吉普車上嚟㗎啦，點知上到嚟都係要行嘅。上嚟呢個城堡呢係有3種方法啦，第一個就係行上嚟啦，第二個就係搭 Jeep 吉普車，第三個就係騎大象啦。但我哋就揀吉普車，因為騎大象係動物嘅殘酷對待動物嘅一個方法嚟，我自己認為，所以我哋唔好支持呢一啲用動物嚟斂財嘅行為啦。係啊，空氣好啲啊！係幾靚嘅。呢度好似萬里長城啊！睇下遠處，好似連個導遊都話好似得萬里長城。琥珀堡呢，好有特色，都好靚，目不暇給，你不斷行就不斷有嘢睇。不過呢，睇咗啲咁多類似又雷同嘅嘢呢，其實係有少少視覺疲勞嘅。到最後呢，就不斷係顧住用部電話影。Real gold. 24 karat gold press. And blue color is sapphire. Live entertainment. 咦，係咪到啦？呢個就係話啲沙泥太重，所以個人行唔喐咧，就要用呢個類似輪椅嚟推佢走啦。呢度咧就係琥珀堡最出名嘅鏡宮啦。佢個牆咧同埋天花板都鑲嵌咗大量嘅鏡片，喺燭光下咧會產生閃爍嘅效果。可以影到自己，可以喺度照鏡啊！話以前啲皇室嘅成員喺度可以隨時隨地擱高個頭就可以照鏡啦。That time no heater system, no electricity. Woolen. 哦。Because woolen carpet warm. But come here, go ahead and 哇，真係好靚喎！
Hello， 見唔見到我咧？Hi，Hello。So one side 3 apartments. 啊 So 4 sides 12. ，OK。 East, west, north and south. 個導遊話啦，呢一度咁多房咁多空間咧，全部都係俾當時主人嘅妻妾住㗎，所以佢有幾多老婆咧，真係數唔清。其實對一個都夠啦，仲要對咁多個，唔難頂咩？呢一排呢一個圓圈呢啲四方形呢啲。哇！睇下個鑊幾大，真係好大鑊喎！係好大鑊啊！大鑊飯嘅大鑊。Be careful. Don't talk to them, right? Yeah. OK。我都要學識。行完琥珀堡咧，我哋又翻去齋普爾城內啦。本身咧諗住 City Walk 城市漫步，點知一落車咧就發覺真係好污糟。其中個 auntie 咧直情喺路邊嘔咗啊！所以我哋落車行咗大概10分鐘，已經 call 個司機翻嚟。唉，我哋都係走啦。今次印度嘅旅程真係好難忘，係第一次踏入呢個神秘嘅國度，由唔熟悉去到慢慢了解佢哋嘅文化。我會唔會去多次？可能未必係而家 ，maybe 過10年後、20年後，我會有機會想再去。最難忘嘅除咗呢個國家嘅風土人情，仲有一齊去旅行呢一班朋友嘅情誼。諗翻起以前讀書嘅時候，成班同學齊娃娃咁出去玩。好希望再有咁嘅機會，再出發之前，不如將呢一份特別嘅感情擺喺心底裏，有時間攞出嚟回味一下都唔錯。至於下一站我會去邊，大家記得留意我嘅 channel 啦。